令佢哋翻上個台面之後，你可以再放大佢嘅。依家咁得唔得？係。咁呢個小朋友咧就5歲半，5歲半咧其實佢都係真係好感謝神咯，佢都會喺咁遙遠嘅地方都識得我哋。咁係佢廣州嘅一個親戚，識得我嘅一個會員。咁佢就聽到佢講喺廣州嘅珠江醫院咧，已經係醫咗30幾萬啦，實在係冇錢啦。咁就翻到鄉下，咁啊去當地攞嗰啲治療白血病嘅藥食。其實從呢個報告咧，我哋會睇到好多問題。點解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呢個小朋友啊，佢今日咁嘅狀況咧，佢嘅你睇佢報告咧，我哋嘅正常值咧，即係4點嚟到4.1。其實你睇到佢嘅血紅蛋白咧，真正係正常係123到160喎。所以咧，其實佢唔係算好嚴重嘅白血病，但係咧，點解佢喺珠江醫院會使咗30幾萬啊？即係佢係一個套餐，放療咧、化療咧，即係之前佢都有光頭仔嗰個視頻嘅，但係咧，我頭先想整唔到，咁啊下次咧，我叫佢媽咪帶佢去香港。即係通過呢個報告，我哋睇到呢個醫療背後嘅一個幕後嘅一個問題。點解一個咁細嘅小朋友會使咁多錢去放療化療？我覺得佢已經生存已經好奇蹟㗎啦，好感恩佢阿爺爺同埋爸爸媽媽都冇錢啦。咁佢翻到鄉下咧，就按照醫院開嘅藥，佢係每個星期去筆手指。同埋咧，所有嘅嘢都唔敢食，仲有咧就唔敢帶佢去人多嘅地方啦。其實佢接觸我哋小紅院咧，佢食第4瓶，佢就開始有反應，因為佢之前嘅放化療咧，同埋佢食嗰啲所有西藥咧，同埋打嘅針水咧，已經係好傷嘅。個小朋友一啲陽氣都冇，成個人都係白晒嘅。咁我同佢講咧，食咗第4樽佢就開始嘔啊，開始咳，即係嗰種咳咧係撕心裂肺嘅，凌晨1點鐘就開始咳，咳到佢嫲嫲咧就好驚啊，2點鐘打電話俾我，哎呀何老師點辦啊？阿豪仔話嫲嫲，我係咪食錯嘢？係咪中秋節我食咗蝦？我求你帶我去醫院睇啦！我會唔會死㗎？我而家咳唔出嚟啦！你話一個咁細5歲幾嘅小朋友講呢啲説話，哇！我真係好難過啊！咁後尾我就話馬上同佢講，我唔使擔心，呢個係美食產品嘅相片嚇。我同佢嫲嫲講，我話你即刻剪開個膠囊1粒，俾佢含住。真係好感謝神嘅，含住1粒大概5分鐘佢就唔咳啦。跟住我同佢嫲嫲講，佢又吞咗落去啊嘛，再剪1粒，剪開個口又俾佢含住。其實嗰晚咧佢總共含咗3粒，跟住就唔咳啦，就一直瞓到第二朝早差唔多10點鐘先起身食粥。呢個小朋友啊，通過呢場病好懂事。一起身第一件事去洗手間，跟住馬上斟水食小紅丸，食5粒。佢而家嘅量咧，咳嘅時候咧，我係俾到早中晚各5粒嘅。早中晚各5粒咧，就大概係1個星期。咁而家佢咧就食翻10粒啦，早上下晝各5粒啦。但係今時嘅狀態，加上佢全家人嗰種笑容。後尾個相片你會睇到，所以咧好感恩呢個小朋友嘅爺爺嫲嫲。呢個係第一張，我第一次去佢屋企，好鄉下㗎，去到雲浮開車仲要20幾公里先到嗰條村。呢個係第一張嚇，未食㗎。跟住着黃色衫嗰件嗰個咧就係前幾日我去雲浮睇佢嘅時候影嘅。
嗱，你睇完全唔同晒。其中一張咧係佢媽咪喺度嘅黃色衫嘅，佢呢個小朋友咧肥咗6斤半啊，即係重咗6斤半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即係通過呢件事咧，因為我做銷售直銷行業咁多年，我覺得要揾到一款可以解決問題嘅產品真係好難。好似我今日咧見到一個病人，佢係心臟病嘅。心臟病咧，佢係即係佢心房啊關閉不合，咁佢去所有嘅醫院睇，個醫生就話佢你食啲藥咧冇事嘅，咁咪慢慢好瘦好瘦。嗱，呢個都係我嘅拍檔啊巧兒同我哋一齊去雲浮嘅。仲有一個黃色衫嘅係佢媽咪啊，黃色衫嗰個啊，哦，有一張相片黃色衫嘅。仲有咧，我係咁嘅，係呢個係佢媽媽，中間抱住佢呢個係佢媽媽。我咧服務好一個案例咧，我會帶我所有嘅新人一齊去做服務。啱啱加入呢位同埋啱啱開始食小紅丸嘅人，所以我一次帶4-5個人去，我要佢哋親眼見證呢個小朋友嘅奇蹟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哋都係啱啱起步，我哋自己嘅案例咧就冇咁多，所以我只要有一個案例，我都帶我所有嘅新人。其實我已經第3次去，每一次去我都帶唔同嘅會員，新嘅會員去，等佢哋知道小紅丸到底有幾好，可以幫到咩人。咁起碼首先佢哋自己食好有信心，跟住咧佢會諗辦法。通過我就咁樣帶佢哋去雲浮做服務，翻嚟佢哋會保單，買俾媽咪食，買俾爸爸食，咁自己又更加有信心。所以咧，每一個案例嘅背後係俾咗無數食小紅丸嘅人嘅信心，同埋從事呢個行業嘅人嘅信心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做呢件事係好用心去做嘅。我睇到呢個小朋友咧，其實我好感觸嘅。即係作為一個媽媽，我都有小朋友，所以我睇到佢一個咁窮嘅家庭，佢已經係買第3套，今次買5送3，7送一套係借家姐嘅錢，另外一套咧阿爺爺借嘅錢。咁呢種家庭為咗救呢個小朋友，傾盡所能噶啦。因為其實佢係醫到冇錢嘅時候先識到小紅丸，所以咧我哋今日係好幸運嘅，可以識到呢個產品，同埋咧，總之我嘅心態咧，即係話咁好嘅產品，我哋一定係發自內心去分享，即係去幫助每一個人。我覺得講唔明白係我哋嘅問題咯，即係人哋冇聽明白係我哋嘅問題。我哋唔夠專業去解釋呢樣嘢，我係自己揾自己身上嘅問題。好似我今日我要去見呢個病人，佢係心臟病，因為佢提前已經，我叫會員將佢報告發俾我，提前1日我會做一晚嘅功課，針對佢呢個心臟病嘅問題去問所有專業人士，跟住做好筆記。第2日我見佢嘅時候，我係好淡定嘅，好有心入邊係好穩陣嘅。佢一攞嗰啲報告一大沓，咁我就先平復佢。一個人，一個男人46歲，105斤，瘦到皮包骨，哇！試咗幾10種保健品都冇用。今日我同佢講完之後，咁你呢種一粒都未必得嘅，可能都要食多啲咩輔酶 Q10啊，嗰啲咩酶啊，咩 A 啊 B 啊嗰啲嘢嗬。嗱，佢已經係病到呢種程度，所以今日我哋做小紅丸呢件事咧，呢個事業咧，反正咧我而家咧喺小紅丸，我係新人，我係跟好多香港同埋我哋廣州嘅老師學習。但係我係一個一個去服務去幫佢哋嘅，所以咧我會令到每一個消費者
都係我嘅爆點。希望每一個消費者都會打開口，去令到佢嘅家庭同埋佢家族同埋佢身邊嘅朋友去認可小紅丸，因為我哋廣州實在太多產品啦，每日都有啊，我唔知咩產品，我聽都未聽過，但係咧我就知道，同我嘅會員講，咁多產品嘅出現就係俾小紅丸一個最好嘅機會，因為佢係唯一冇得競爭，即係喺我心目中係咁樣嘅。所以好多人話：哎呀，何老師而家好多啊，咩，我就驚佢唔多。咁多嘅時候咧，好嘅嘢就要脫穎而出，先會顯到呢個產品有幾好。第一個，第二個，好多人話：哇，你幾百蚊一樽，你哋3000幾蚊一樽，真係好貴啊！我話恭喜你，終於揾到啱嘅嘢，就係因為佢貴，因為佢嘅品質有保證，所以我先會做呢件事，先會去分享。其實我講俾你聽，14款產，14個品種，14個成分，可以組成一粒膠囊，已經係平到不得了噶啦。所以當你咁樣去講嘅時候，係我哋未講明白。當你講明白嘅時候，人哋係覺得好平嘅。你話放化療30萬可以做乜嘢？如果食30萬嘅小紅丸，成個家族都健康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今日每一個案例，我哋服務好，攞好佢嘅結果，跟住通過佢嘅案例去同陌生嘅人分享。其實我而家都係做陌生市場嘅，好多都係陌生人，咁啊通過一個人咁啊介紹，咁咪分享，咁咪一個一個。所以我覺得咧，今時今日我哋起步，最開心嘅就係產品俾咗我哋100%嘅信心，公司俾咗我哋100%嘅信心。啱啱阿永儀老師第一個放開場白係林文峰講嘢，嗰段說話咧我好有感觸嘅，所以今次去馬來西亞同阿芳姐一齊啊，哎呀真係我哋唔可以肥啊！阿老闆點講啊？我哋係做健康產品衛生嘅，我哋冇資格變肥啊，我哋冇資格唔健康啊，我哋唔可以，我哋要將自己做成藝術品咁去雕刻啊！哇，真係聽到老闆咁講，唔允許自己唔靚啊！我哋要有做小紅丸嘅狀態、身體、身材，去同所有嘅產品、所有嘅行業去競爭。所以我哋係脫穎而出嘅，絕對係 OK 嘅。所以咧，今晚咧同香港嘅團隊學習好開心。仲有咧，我同所有嗰啲老師，我都好開心。希望通過我哋嘅小紅丸，幫到更加多嘅家庭。第一，幫到更加多嘅人創業，俾更多嘅人機會，真係好感恩。多謝大家，多謝所有嘅朋友、屋企人。